สวัสดีครับ，歡迎再次收睇我哋嘅 channel， 我係 Chris。咁今日咧就會嚟到呢個實飲站嘅外面咧，相信大家咧對呢一個地方咧都係非常之熟悉㗎啦。第一次嚟到曼谷咧，都一定會諗下嚟呢度影相打卡。咁今日咧就會嚟到呢一度嘅對面咧，就係一個叫做 MBK 嘅商場咧。咁相信好多朋友仔都聽過，咁但係咧嚟到實飲咧又未必會入去呢個商場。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快速開箱一下，睇下有啲咩行或者有啲咩好食嘅。我哋咧入到嚟2樓嘅位置咧，都會好快就會見到一間 Donkey 啦。咁呢一邊咧就會以一啲餐廳為主，咁大家可能會留意到咧，呢一度嘅餐廳咧就係出邊會有一個露天嘅位置。咁換句話講，呢一邊咧挨住個商場邊嘅話咧，就算呢個商場係收10點鐘咧，佢哋呢啲餐廳咧都會開到10點鐘以後。咁可能咧，如果大家10點鐘過後仲想喺度食嘢咧，就可能會選擇呢一邊呢啲嘅餐廳。2樓咧就唔算太多嘢行，對於我呢種半個遊客嚟講咧，最吸引可能就係呢一啲喼啊，最多就係呢啲喼。咁你話其他鋪頭呢一個位置，除咗 Super Rich 之外咧，2樓我就覺得冇咩特別嘢好行嘅，即係都係嗰啲嘢。咁我哋落咗嚟呢一度咧，有呢一個化妝品嘅 Eve and Boy 啦，同埋呢度咧超級多嘅一啲衫啊，女士們嘅衫。咁見到咧，支付寶啊、微信啊、Visa 啊、Master 啊，全部可以收緊，全部都可以買到。咁地下呢層咧，仲有個叫做 Central Hall 嘅嘢啦，入邊仲有間 Pops 嘅超市，比較多一啲熟食嘅嘢。咁又唔知點解夾咗啲衫褲喺呢度賣，好鬼奇怪真係。Chanel 嗰啲袋應該又都幾真下喎，係咪？呢度就係一個成個就唔係 food court 咁啊，賣酒喺度嘅地方嘅嘢。今日又見到呢一個咧，9月1號至到14號嘅一個蠟筆小新嘅 Pop Store。咁啊比較特別喎呢一個，到呢個蠟筆小新嘅 Pop Store 啦，可能就仲有大半個月嘅時間啦。咁見到呢度咧，原來嗰個範圍係勁細啊，成呢個嗰個圈仔就冇。咁但係咧呢一度，如果大家中意蠟筆小新咧，都可以去望下，比較特別少少。行到入去咧，仲有喎。原來呢個蠟筆小新咧，唔係淨係得一度喎，好過癮喎！呢個佢成個 counter 都係夾雜咗其他嘢喺呢一個 counter 入邊。咁呢個咧，相信就係女士們咧都非常之中意嚟到呢個 counter 咧，就係嗰啲除咗係一個頭先講過蠟筆小新之外咧，仲夾雜咗好多之前有出過好多嗰啲飛天小女警啊，跟住仲有嗰啲好似呢個中毒 Miffy。粉紅色版本有朵花啊！呢個幾得意啊！呢個中毒 Miffy。咁呢個咧就係比較特別少少，嚟到呢個位咧就係超窿窿罅罅嘅位置，有一個原本諗住淨係得蠟筆小新嘅 counter 啦，原來嚟到呢度咧就夾翻埋其他一啲唔同類型嘅一啲公仔黐埋一齊，話幾過癮呢個。咁頭先喺蠟筆小新嗰邊行到過翻嚟對面呢一度咧，就係呢個長住會擺翻呢個位置嘅，就係啲 Care Bears。咁記得上年咧都係搶到冇晒，咁但係今年咧嚟到呢個時間咧年尾咧，咁就見到啲 Care Bears 咧全部翻晒嚟咧，好多唔同嘅色咧，但係就全部都冇人問津啊！真係如果中意嘅朋友仔都可以嚟睇下，因為呢啲款咧全部都係出邊咧未見過啊！呢啲款式嘅嘢係啦，呢個 crossover 嘅版本。呢個就係黃金定律啦，就係一個 Watson 咧，一定會搭埋 Boost 嘅，一定係開喺對面或者隔離。啲嚟咁做咩嘅咧？ตัวนี้ก็ได้อ๋อโอเคครับ咁我嚟咗呢個 MBK 嘅2樓咧，就嚟咗呢間叫做 Eve M R 嘅扒房啦。咁聽講咧，就呢一間就係一個
平民嘅一個鋸扒嘅地方嚟嘅，咁啊非常之多泰國人嚟到呢度會選擇喺呢度鋸平扒。咁我就睇咗個 menu 咧，佢最平嘅扒餐咧就係139泰銖咧。咁換句話講，我哋譬如30零蚊咧港紙咧就可以食到呢一個扒餐。咁如果仲有一啲 combo 嘅嘢咧，譬如189蚊泰銖咧，就可以食到2件扒。咁但係你話，我覺得呢個價錢佢係咪真係好平咧？佢又真係唔係好平。咁但係真係要等到嗰個食物嚟到，我先知道係咪真係話咁平民嘅質素。咁啊，呢個嚟到之後咧，就會發現咧係非常之大份嘅。咁呢個咧，你話189蚊泰銖佢抵唔抵咧？我就覺得好誇張啊呢嚿嘢。咁如果你話189蚊去到另一間去扒房 S 字頭嗰間咧，我諗應該200-300蚊泰銖都走唔得。咁但係呢間咧嚟到 MBK 就係一個相對比較就腳嘅地方，食到呢一個扒餐。其他地方嘅分店咧都唔係算一個比較就腳、比較偏遠一啲學生地區啊、返學嘅地方就會見到呢一間餐廳嘅。可以試下呢一個咧，我就雙拼咗呢一個黑椒嘅豬扒咧，再加呢個魚柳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嗰個豬扒咧都係非常之厚身。咁嗰個豬扒咧亦都係非常之實淨，就並唔係好似我哋平時出開去一咬落去咧，就係一啖咬落去，佢完全係好厚實、好厚實嘅感覺嘅。炸魚柳方面咧，咁佢魚柳咧都係比較鬆身，咁但係入邊嗰個魚肉咧，佢就並唔算係太多，咁但係咧配搭起呢個醬汁都係非常之好食嘅。咁呢個洋葱圈咧都係比較特別少少啦。頭先可能大家都留意到呢一個 menu 咧，除咗有嗰啲沙律菜啊，或者係嗰啲配搭之外咧，仲有其他麵包啊、洋葱圈啊，甚至乎再加15蚊泰銖咧，可以食到個焗薯。咁但係我就今日就唔係太肚餓，就冇試到。咁睇到嗰個價錢，睇翻呢一個份量，就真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咁我覺得呢一間餐廳嗰個 CP 值真係非常之高。如果大家係中意嚟到試下呢一類嘅泰式鋸扒，咁當然啦，嗰啲咁嘅椰菜咧，大家可能就未必會接受。咁但係呢一個 combo 咧食落去咧，都係我就覺得係非常之滿意。始終我就嚟到泰國呢一邊咧，想食翻一個叫做西式嘅扒咧，其實都係算比較貴少少嘅。喺泰國，譬如起碼都200泰銖以上嘅話咧，咁呢個價錢咧就係非常之唔錯。落翻嚟3樓呢啲咧就比較似一啲殘舊嘅商場啦。咁呢度可能就一啲比較大路嘅鋪頭啦。呢一個 MBK 嘅商場3樓咧，其實都保留咗好多泰式嘅特色啦。譬如呢邊話紅到咁緊要，就係嗰啲金鋪啊地方啦。咁大家都知道泰國啲金嘅純度可能就爭少少嘅，咁但係啲款式就比較多。如果你話唔係好追求呢個純度咧，喺呢度睇下啲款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咁當然如果你買咗想又轉手咧，就當然要嚟翻泰國呢一邊啦。咁其實 MBK 呢度咧都有間 After You 喺3樓嘅。多唔多嘢食咧？就同之前講過一樣啦。咁呢一度有啲扒店啦，同埋呢一間最新開咗冇幾個月嘅壽司郎。咁呢間咧相對嚟講就應該唔使點排隊啊呢間，因為冇乜人知道呢一間。咁啊繼續碌翻嚟呢一邊咧，可能就係一啲我見到未必會買嘅一啲衫褲啦，同埋一啲好靚仔嘅西裝鋪啦。好啦，咁我哋嚟到呢一個3樓嘅 D 區咧，可能就會大家發現咧比較多少少類似尋寶或者特色嘅嘢啦。咁就係好多女士們最中意嘅裝飾首飾類啦嘅鋪頭仔。咁我哋嚟到3樓 D 嘅一個盡頭位置，見到好多非常之靚仔嘅泰國特色鋪啦。咁基本上咧，朋友仔如果真係嚟到尋寶就係呢一度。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嚟得泰國太多次啊，去到周圍都係見到呢啲嘢，就呢度就未必咁啱大家。始終都係來去都係嗰啲嘢啦，純粹就話咁啱見到嗰個款靚仔啱嘅就買啦咁樣啦。啲泰拳搏繩正喎呢個。講下咧，我講完咧就揾唔翻條路出去。始終呢度咧四通八達啦，全部都係密質嘅鋪頭嚟到呢度。咁但係你話可能見到有啲疏嘅位置，有啲 A、B、C、D、E 咧，咁方便大家咧揾翻條路出翻去，咁都比較
過癮啊呢一度。咁我就自己麻麻地，唔係太中意呢一啲位置，始終就係嗰啲即係又唔肯定佢係咪又係啲盜版嘢，即係唔知係咪正版嘢咁啊，黐嗰啲 logo 啊嗰啲咁嘅嘢。你行到嚟呢個4樓嘅後欄位置咧，就係一啲冇鋪頭嘅位置咧，係非常之多一啲好平價嘅，而又有牌子嘅衫褲鞋襪。咁大家咧，如果嚟到就可以留意下。咁但係咧，佢究竟係咪真係呢一個 brand 或者真係正版咧？咁啊唔知啦，因為嗰個價錢咧都真係比較平，可能200-300蚊泰銖就有交易。我哋喺呢個4樓嘅 MBK 商場咧，大家都可能最比較熟悉咧，就係呢個電話一條街。咁大家咧可能見到呢一啲電話鋪咧，就同我哋香港嗰啲先達廣場差唔多啦。呢一度咧就係啲鋪頭咧，全部都係一式一樣，係啲賣電話鋪啊、整電話鋪嘅嘢嚟嘅。呢度成條街都係，大家可以睇到咧，成條街咧係咁遠嘅，全部都係電話鋪啦。呢邊只不過係其中一個位置。咁誇張嘅程度有幾高咧？就係呢度咁樣影到去嗰邊，全部都係整電話鋪，哇！好誇張真係。咁當然啦，如果大家想嚟揾一啲二手嘅產品咧，呢啲電話、iPad 嗰啲咧，其實呢一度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大家可以揾下或者格下價啦。對我嘅經驗咧，就大家都唔使特別格價。如果你真係嚟整電話咧，純粹見到邊一間合眼緣走入去就 OK 啦。呢度咧基本上你揾咗一間去整電話，佢就將你個電話就唔知拎咗去邊一間鋪頭嘅入邊去整㗎啦。其實佢哋只不過係一個門面啦。咁你話到底維修嗰班人咧，其實應該都係同一班嚟嘅，咁所以大家就唔使咁介意係邊一個鋪頭或者邊個好邊個會抵啲咁啊，純粹個個都係差唔多。咁但係大家可能見到呢度有唔同國籍嘅人士啦，譬如一啲實嗰啲，可能我哋就未必會揀佢咁解嘅啫，就純粹係咁樣。我哋可能揀翻啲類似啲似翻啲泰國人嘅啲先去選擇，咁都 OK 嘅，係啦。好，咁我哋上到嚟5樓咧，就會發現呢一度咧，其實都係比較一啲維修鋪啊，反而係一啲冇咁多人會嚟。但係如果你有咁嘅需要咧，就會嚟嘅地方咧，譬如一啲剪頭髮啊、一啲美容嘅鋪啦，甚至乎一啲政府部門去換 passport 啦，或者我經常嚟到要做一啲外交部認證文件嘅一個地方。咁呢一度咧就會稍為比較少人少少啦，因為始終都係大家嚟到呢一個位置咧，未必話咁多真係有需要嘅嘢特登會上嚟嘅。譬如大家係呢一啲見到呢啲相機鋪嘅嘢咧，如果你話特登係想過嚟買，去揾翻嗰間特別嘅 brand 嘅門市咧，咁呢度就會有，譬如呢間咧我最中意嘅 DJI 啦，咁但係 DJI 就並不是嗰個 official 嘅店嚟嘅，純粹就係啲經銷商嘅鋪頭。咁呢度仲有間咖喱就可以 send 啲嘢翻香港。咁呢度都係啦，排山倒海嘅 massage 鋪咧，會喺晒呢個5樓嘅位置。咁大家咧就唔使驚話冇地方去 massage 啊、整指甲啊，全部喺晒呢個比較少人嘅5樓上面。哇！我啱啱見到個鬼佬喺間指甲鋪嗰度整腳甲。5樓呢個篤篤嘅地方咧，去一個 D zone 嘅地方咧，即係呢個商場咧有 A、B、C、D 區咧，嚟到呢個 D 區咧，後面咧其實有啲比較陰暗嘅地方咧，就係一啲排坐嘅一啲自修室嘅凳啦。咁呢度咧，比起樓下或者樓上咧，其實都係冇咁好，咁所以就冇咁多泰國人嚟到呢度選擇。始終嗰個燈光都係非常之暗，同埋淨係得啲排凳咧，就冇嗰啲插座，咁可能大家就唔使過嚟呢度啦。咁我哋繼續上到嚟6樓咧，就係一啲比較少啲人嚟到啦，就係一啲比較大少少嘅餐廳啦，譬如一啲中式嘅餐廳特別居多啦，尤其是呢一個咧，啱啱見到就係可能係出邊嗰個外牆咧有條龍嗰個麻辣嗰個火鍋嗰個鋪。咁呢度咧，哇，成個裝修都好靚，咁但係我就唔入去啦，即係我就對呢啲就一般，就冇話特別抗拒。咁但係真係食得多都對身體麻麻地啦，咁我就麻麻地。咁啊，依家一路直行窿罅罅咧，嚟到呢個叫做 Food Legends 嘅地方喎。咁呢一個就係一個 food court 啦。咁我冇諗過原來 MBK 都係有 food court 嘅喎。係啦，喺呢度。係啦，咁呢度咧冇諗過呢個 food court 咧，居然有人喺度唱歌。呢個 lunch time 嘅時間咧，非常之多人，咁我就稍為呢度經過就算啦。始終呢度咧都比較多一啲學生啦，又或者係呢度翻工做嘢嘅人會比較多，咁我就
唔去行啦。咁啊，依家直接上埋最尾一層嘅7樓。呢度有茶 Thai Mill 啦，有呢個 Amazon 啦、Dairy Queen 啦，同埋呢一間咧，呢間嘢咧，我點解唔想講咧，又要講咧？就係我曾經咧試過喺康度啦，就嗌咗個外賣翻嚟啦，就鬼死咁平啦，100蚊泰銖，佢有2杯雪糕、2大杯咖啡，但係啲嘢全部唔食得嘅，咁就全部都唔係一啲真係咖啡味、真係奶味嘅雪糕啦。咁啊，講完就算啦，咁啊有機會見到就算啦，係啦，喺呢度，拜拜。Chasing temporary highs. So come on now, I know your type. You want the kind of guy to keep you up all night. You want someone to hold you tight. Want someone to treat you. 哇，仲有啲超級扭蛋機 Enemy 都有，哇！跟住仲有呢個機鋪、洗衣機機鋪。今次快速開張 MBK 嘅商場就到呢一度，大家咧可能發現咧嚟到呢一個6、7樓咧，比起其他嘅商場咧都會有少少唔同嘅地方。譬如大家嚟到呢一個機鋪啦，或者係啲 Enemy 為主嘅，咁對於我呢啲都算係半個老人家嚟講咧，都係比較開心同驚喜嘅地方嚟嘅。咁同埋6樓咧都係有一個 food court 啦，咁啊冇諗過仲會有人喺度唱歌，咁都比較特別。咁你話至於2、3樓嗰啲地方咧就比較大路少少啦，有翻普通一啲商場有嘅特色嘢啦。咁呢一個商場咧踏入40年啦，下年開始就係40歲啦，生日啦。咁呢一個商場非常之舊，但係佢亦都係叫做歷久常新啦。咁我哋未必會嚟到呢個商場，咁但係如果你話行到世欣附近冇諗到其他嘢想上嚟 hea 下、打下卡或者上嚟打個機啊 hea 下輕鬆一下咧，咁呢一度呢個商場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咁啊，對於各位朋友仔嚟到泰國咧，呢一個商場就比較冇咁商業化啦，或者叫做多方面上嚟做啲咩，話上嚟買衫啊，上嚟 hea 下，上嚟睇下戲，全部都有齊晒。咁呢度咧就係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咁希望大家咧讚好同訂閱我哋個 channel 啦。之後我會繼續帶大家行其他商場，或者係帶大家發掘更加多新嘅嘢啦。係啦，多謝大家收睇。